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講一講 directions。咁大家要知道喺 geography 入邊有3種方法可以表示方向啦。第一個係 compass point，第二個係 whole circle bearing，第三個係 reduced bearing。咁呢條片我會集中講一講 compass point 係一個咩嘅系統啦，同埋點樣運用佢哋。咁以下之後嗰兩個 bearing 咧，我會再開一條片講嘅。好啦，咁 compass point 大家日常生活都會用到嘅東南西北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。咁喺英文嚟講就係 east、south、west 同埋 north 啦。咁但係好明顯呢4個方向係唔夠嘅，係唔夠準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將 north 同 east 中間咧就一個 north east 咯，即係東北。south 同 east 之間就有個 SE south east 咯，即係東南。咁之後就有如此類推有 south west 咯，同埋 north west。咁有咗呢4個方向之後咧，就會更加之準確。但係我哋仲係唔夠準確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 NE 呢個方向咧就正處於 N 同埋 E 中間。咁但係咧仍然係唔夠準確喎。咁所以我哋會喺 N 同埋 NE 中間咧切多一個方向，就係 NNE。喺廣東話度會講東北偏北。咁所以就會有 ENE 啦，呢一個東北偏東，即係 ESE 啦、SSE 啦，之後就有呢一個 SSW 啦、WSW、WNW 啦，同埋 NNW。咁大家有個 concept 要明白嘅就係 NE 就係 N 同 E 中間。咁 N 同 NE 中間咧就仲有一個就叫 NNE 咁樣嘅東西啦，所以佢哋嘅即係嘅單位係越嚟越多啦，即係 NESW 係有4個啦，咁之後 NESESWNW 係有4個啦，咁之後再有 NNE 呢啲咧就有8個，咁總共就係16個方向啦。咁大家會講，哇，咁 NNE、ENE 呢啲點記咧？即係我哋中文就會講東南偏南咁樣咧，就好易記嘅。咁其實英文都係一樣嘅，不過咧我哋要調翻轉去寫，我哋會由右至左去寫嘅。咩意思咧？例如 SSE 啊，東南偏南。咁喺英文就係 SSE，點解咧？就係東係 E 啦，南偏南，所以就係 SSE 啦。俾多個例子啊，西南偏西，西南偏西啊，其實咁樣睇就係 WSW。咁呢個就會比較好記嘅一個方法嚟嘅。好啦，嚟到有一條題目啦。咁首先就係 find the compass point of B from A。咁 of B from A 咧，即係我哋由 A 呢度咧畫一個十字，係啦 ，from A 啊嘛，係啦，畫個十字，之後睇下 B 同呢個 A 嘅方位係點樣。咁大家都應該睇得到啦，就係一條咁嘅線啦。咁根據 compass point 啦，係 NESW 啦嘛。咁所以 the compass point of B from A 咧就係 S 啦，因為 B 就係喺 A 嘅 S 方向啦，係啦。如果你要去中文去記嘅話，但係其實就係喺 A 呢度畫個呢個十字形咯，再睇下究竟係邊條線嘅 match。好啦，咁樣就 find the compass point of C from D， 咁啊 from D 喎，咁所以我哋喺 D 呢度畫條呢個十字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個咧就冇咁容易去即係睇得出啦，因為佢就唔係喺 NESW 呢一條線度啦，我哋就要再畫多一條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度一度
N 同 E 中間咧，我哋就要度一條 NE 出嚟啦。咁好似仲係爭少少喎，咁我哋就用量角器度嘅。咁即係因為 NE 大家之後係90度啦，因為佢360度除以4啦，就係90度。咁所以 NE 呢度咧其實係45度，N 即係呢一個角位係45度啦。咁但係呢個後邊會再詳細啲去講咯。咁所以因為 NE 係 N 同 E 中間，咁而我哋講 E 同埋 NE 啦 ，E 同埋 NE 咧中間就有一條 ENE 啦。咁樣，我哋假設佢係中間先啦。咁所以咧，大概咧，因為呢兩條線都係掂唔到個 C 啦，咁所以我哋答其中一個咧，其實都係會 OK 嘅。所以個答案就會係 NE 啦，或者係 ENE，就係個 complex point of C from D 啦，係啦。咁咧下條片我就會講一講 whole circle bearing。